啱啱啊拎機啦，係啱啱唔小心拎機啊，咁啊重新再拍過啦，係即係呢度係啱啱第二段開波啦，繼續。咁啊第一段片我 keep 起咗㗎啦，係啦，咁啱啱講過啦，你計到最後咧應該會細過3000嘅，咁啊就係講個 tetrahedron 啦。咁呢度第一條咧係我覺得嘅，我認為幾想你哋做嘅，因為咧係計緊開始講啲 volume 嘅題目啦。咁啊雖然未去到體積守恒啊，但係已經做到面積守恒已經唔差㗎啦。咁記得面積如果可以大家一樣嘅話，體積都可以㗎，即係可能喺下次可以考你 A、B、C 咧做底啦，之後咧 dot 咧投影落去 A、B、C 嗰度咧做一個高咁樣，都可以揾到佢 volume 㗎。我都可以考你哋揾呢個 short distance 㗎。係啦，咁啊至於下一題咧，我想講嘅題目咧係呢度啦，呢一條啦。就係呢條啦，咁呢條咧又相對嚟講其實就唔難嘅，尤其是咧呢度咧，如果係 DSE 嚟講咧，考試係俾4分㗎啦。咁你話有咩好講咧？咁我哋睇睇啦。第一樣嘢咧，佢就話一個 model 啦，又係 tetrahedron 喎。咁啊近幾年都好中意考 tetrahedron 㗎啦。咁啊 A boy 啦就係15啦，之後咧 boy C 咧就係17啦。佢邊長上面咧都俾得都幾足㗎，你會見到27啦，然後呢度之後 A boy dot 咧呢度就俾隻58度你喎。然後咧A dot boy 啦 ，A dot boy 就呢度就有隻65度啦。最後咧就有隻 A boy C 啦 ，A boy C 底呢度咧有隻係啦，小心啲喎，116度係重疊咗啊，因為小心啲啦。咁然後佢就叫你揾 A B 同 A C 啦。咁 A boy 呢一度咧其實都唔難揾啦，因為15對住隻58，65對住隻 A boy， 用一次 sine law 就已經搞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搞咁多嘢啦。sine 咧58啦，15度15啦個長度對住 sine 啦65啦。OK 就對住隻 A boy 啦。咁所以 A boy 咧其實就直接撳啦，15除 sin 58啦，再乘翻 sin 65啦。咁啊，咁都10.03嚟嘅，10.03047854啦 cm 啦。咁我 save 低咗 A 度啦。咁然後 AC 啦，叫你揾埋。咁啊 AC 其實有 A boy 嘅話，咁你用 cosine law 都計到啦，因為下面有隻116啦，之後咧呢度有17啦，呢度有 A boy 啦，夾角啦，係咪？咁所以咧 AC 嘅二次會等於我哋個17嘅二次，再加翻 A boy 嘅二次啦，減翻我哋嘅27啦 ，A boy 啦 ，cosine 116啦。咁啊記得喎，如果你有兩邊一角嘅話，即係兩條邊一隻夾角嘅話，其實用 formula 02就得㗎咯喎。咁啊 answer 啦，之後17啦，之後116啦。咁你計咗28.016嚟嘅，28.0165145565啦。咁你見到我每個答案咧都冇取3位有效數字啦，咁你記得自己考試嘅時咧，最後要寫翻行取咗3位有效數字啦。係啊，咁我記低佢喺 B 度啦。咁然後咧佢就咁樣講啊，佢就話 let K 咧 be a point on A dot 啦，係啊 A dot 啦，即係 K 喺呢度啦。such that 咧 B 去 K 咧係會垂直到 A dot 嘅。咁即係邊一個位咧？大概就係講緊呢一度啦，然後掹出嚟呢一度有隻90度喺度，呢度就叫 K 啦。佢就話咧 BKC 咧係 angle between 呢度，就係點解我想考呢？點解想你哋做呢一題咧？就係因為咧，我發現咧我近呢幾次咧都冇叫你冇同你哋做過咧，要你證明佢係唔係夾角，係啊，要你證明佢係唔係夾角啦。咁所以咧我都想同你哋少做一次呢一個題目啦。就咁講嘅，佢就話 BK 啦，然後希望就想你知道咧 BKC 呢隻係咪呢隻啦？係咪講緊 A boy dot 同埋 A dot C 之間嘅夾角啦 ？OK， 即係你係咪想揾呢隻角咧？咁樣講啦。咁咧理論上咧十居其九咧，我哋都係要睇睇有冇機會去證明嘅。咁你話點樣有冇機會去證明啊？第一就係、因為咧人哋已經 fix 死咗話呢一度咧肯定係90度啊，係啦。咁所以咧如果調翻轉嚟講，我哋想知道兩塊面嘅交角咧，佢係唔係90度啦 ？OK， 即係簡單講就係你想知道佢係咪兩塊面嘅交角咧，好簡單啫。係啦，呢度咧小踩一波先，28.0幾呢一個咧就冇計啦，係28.0。呢度我寫緊啦，28.016啦，係。咁即係講緊啲乜嘢咧？就係講緊呢一個下面呢一隻有冇機會係90度？
係即係 dot KC 呢隻角有冇機會90度啊？你話點解啊？因為如果我知道，其實我應該畫得好少少嘅，係即係我將隻90度移走先，係啦，將隻90度移走。因為咁樣講㗎，因為我題目已經 fix 死咗呢隻係90度嚟㗎啦。如果我下面嗰隻係90度嘅話，咁咪交角咯，係咪？因為兩面交角需要有條 common side 嘛，而條 common side 咧係 A dot 啊嘛，而喺 common side 各自拉出嚟嘅角咧要90度嘅先可以做到交角㗎嘛。咁但係如果 what if 啦，佢呢隻唔係90度，咁咪真係唔係交角咯，咁咪真係錯咯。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考慮下點樣計到 dot KC 呢隻角啦。而 dot KC 呢隻角咧難唔難計咧，就好取決於究竟你揾唔揾到某啲邊長嘅，係啦，揾唔揾到某啲邊長啦。咁你話點樣可以揾一揾咧？我哋睇睇條題目當初即係話咁講，就係我哋有啲咩資訊啦。頭先我哋講咗，第一就係、如果咁計嘅話咧 ，A 波我哋有嘅，係咪 ？A 波當初係16點幾啊嘛，16.03啊嘛。咁呢條邊你揾唔揾到咧？呢條邊你梗揾到啦。OK， 咁人哋講到明係佢個面積嚟㗎嘛，係咪？咁所以其實你應該有機會揾到㗎。咁再加上咧，就係、我哋都有句啦，揾到呢一條邊咧，基本上咧都容易做嘅。咁所以其實你問我會做咗呢一條邊先㗎。咁 boy K 呢條邊點揾咧？其實都好簡單啫，都係用面積守恒法。點解咧？無厘拉更啊，拉條垂直線俾你啊，要你去揾條垂直線嘅長度嘅話，都人哋都話到明垂直線係咪？都送到埋嚟，你冇理由唔諗面積先㗎嘛。咁你話咁我揾唔揾到 A dot boy 呢個三角形面積先？都揾到喎。點解咧？因為咧今次我有 A dot 係15啦，係咪？咁我有啱啱我哋揾嘅 A boy 啦，係咪？咁係16.03啦。咁你話有兩面我都冇第三條邊，咁第三條邊我咪用唔到希羅公式咯。啱，你用唔到希羅公式，但係你有 dot A boy 呢隻角啊嘛，係咪？咁你有65度，有58度，你呢隻係咪180度減翻呢兩隻角啊？咁你用1/2 AB size 你都會計到㗎嘛。所以啦，我哋就話三角形咧 boy A dot 咧嘅面積咧，其實 area 啦，其實咧就會等於我哋嘅1/2個 A boy 啦，然後15啦，之後 side 我哋隻180度啦，減翻58同埋65度，係啦，一次過寫就 OK 啦。咁幾多度咧？咁0.5啦，乘翻 A boy 我就 set 咗喺 A 度啦，之後乘翻15啦，乘翻 side 乘翻15啦，乘翻 side 180減翻58啦，減翻65啦，咁100嚟嘅100.8321791啦 ，OK， 即係佢個面積就係大概100度啦 ，cm square 啦。咁我哋想揾翻個高啊嘛，咁用邊個做底，邊個做高啊？盲嘅都睇到啦 ，A dot 係底 ，BK 係高，因為條題目都指定咗呢度係高嚟㗎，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15乘翻 boy K 啦，除2啦，15個 boy K 除2啦，會等於100.8321791，係。咁將佢乘翻2啦，除翻15啦，咁就 boy K 咧，你計到啦，係13.444，哇，好唔老禮啊，29054啦 cm 啦。咁我 set 佢做 dot 啦，不如。OK， 咁你計到呢一條啦，咁我哋就開始諗下，咦，我計到呢一條，我有呢條邊喎，係咪？我有 boy C， 我有 boy K 咯而家。咁我哋有個唔好嘅諗法出現咗啦，即係簡嚟講就係陰濕嘅諗法啊，就係我哋當初本身咧就焗住就要瞄住呢一度啦，係咪？下面嗰條啦，咁點樣可以製造到下面嗰隻角咧？咁我哋就開始瘋狂地諗啦，係咪？而老實講咧，要揾呢隻角咧，係咪真係有啲難度咧？其實係嘅，點解咧？因為第一咧就係、我哋好睇你有冇 A dot C 呢隻角啦 ，A dot C 咧你係揾唔到嘅，係啊 ，A dot C 暫時嚟講你揾唔到㗎，除非你醒目嘅話，你應該睇到 AC 你有㗎 ，dot C 你有㗎 ，A dot 你都有㗎，咁所以其實你都揾到嘅，係啦，你都會揾到嘅 ，OK。咁你話我揾到呢隻有咩用啫？揾到呢隻係咪？咁再睇一睇咯。你揾到呢隻嘅話，咁其實 A dot C 呢隻角係咪共享緊喺 K dot C
呢個三角形度啊？係咪？啱唔啱？即係講緊呢一隻咧，啱唔啱？即係佢除咗係 C dot A 呢個三角形啦，亦都係 KC dot 呢個三角形㗎隻角。咁所以咧，我哋揾到呢隻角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揾到 CK 呢條邊㗎喎。咁揾到 CK 呢條邊嘅話，其實我咪可以揾到呢隻角咯，係咪？因為普通一個 sine log 又或者 cosine log 你都揾到啦，啱唔啱？咁個問題就係啦，我而家個問題處於一個好尷尬嘅情況啦。就算我揾到 A dot C 都好啦 ，OK， 就算我揾到 A dot C， 我都揾唔到 AK 啊，係咪？所以我都揾唔到 dot K 啊，啱唔啱？得唔使驚，呢個我幫你搞掂佢。但係咧，幫我少計咗一波先，就係 dot C， dot 係咩？angle C dot A 先啦，因為 C dot A 係我哋做呢個題目嘅關鍵啊嘛。咁所以咧，我哋計一計 C dot A 啦。angle C dot A 咧，其實 sorry 啊，直接講講 C dot A 其實係一個 cosine law 嚟嘅啫，就係 AC 嘅二次啦，等於我哋27二次加15二次減翻2乘翻25 17再 cosine 呢隻角啦。OK， 咁我哋就直接嚟啦。咁啊 AC 嘅二次啦，等於我哋個27二次加15嘅二次減翻2乘翻15啦27啦，之後 cosine 我哋隻角 C dot A 啦，想揾嗰隻啦。咁 C dot A 咧直接嚟料啦 ，AC 我哋有擺咗落嚟噶嘛，係咪 ？AC 我哋擺咗波喺度啦，波嘅二次啦，然後減翻27嘅二次啦，減翻15嘅二次啦，再除翻負2啦，乘翻波啦，乘翻再乘翻15乘翻27啦，係啊，再 cosine 佢，咁計咗77點幾度嚟㗎？咁啊77.950302626度啦。咁我叻佢做 X 㗎啦。咁啊關鍵嚟㗎呢隻角。咁啊你話有呢隻角，我可以做啲乜嘢啊？我有呢隻角，我下一步係咪可以揾到呢條邊啊？係咪 CK 呢條邊啊？因為佢都係對住呢隻角啫嘛。咁你話有 CK 呢條邊咩？而家未有，就快有。係你話點解而家未有住啊？因為好話唔好聽咧，你要有 CK 嘅話，其實你係需要有dot K 㗎嘛，頭先我哋講咗啱唔啱？但係而家問題係我哋得 A dot 就大佬都未有 AK， 咁呢個時候好多人就諗啊點計咧點做咧？其實唔使諗到咁複雜喎，因為 AK 其實係有個直角三角形陪住佢㗎嘛 ，AK boy 啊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呢個直角三角形我哋當初計咗呢隻角㗎喎，呢隻其實就係180度減翻65度減翻58度，咦我有呢隻角。我有 boy K 呢條邊嘅喎，如果仲記得嘅話，大家係咪？甚至乎我冇 boy K 條邊都唔緊要啊，我有 A boy 呢條邊喎，係咪？咁我有呢 A boy 呢條邊嘅話，其實實際上我要揾翻呢條好細嘅 AK 都冇乜難度㗎，普通 sine cosine tangent啫嘛。咁我不如用 boy K 去做啦，難得我哋咁辛苦揾咗 boy K 係咪先？咁啊 anyway 啦，我哋就話 sine 我哋隻180度啦，減翻65度啦，減翻58度啦，係啦，等於乜嘢除乜嘢啊？sine 呢隻角會等於 boy K 除 AK，boy K 除 AK， 係啦，咁啊 AK 會得幾多咧？直接寫一寫啦 ，boy K 就13點幾啦，係咪？咁啊180減翻，頭先我哋有冇 save 低啲嘢？save 低咗啦 ，X 就去咗。咁咧我哋就180減翻65減翻58啦，再嘥咗佢啦，再乘翻 AK 啦 ，AK boy K 除佢啦 ，OK。咁啊 boy K 就係 dot 啦 ，dot 除 boy K 除翻條邊啊，16點幾嚟嘅啫。咁所以 AK 其實就16點，係咪16點幾啊？咦嘥，angle 嘥，AK 點解會喺度嘅？我傻啊 ，sorry 啊，寫錯嘢添。boy K 除 AK 應該 tangent嚟添，係我錯。boy K 除 AK 係啊。冇錯，boy K 除 AK tangent 嚟嘅，係少寫錯一波添。係啊，咁啊唔緊要啦，sine 180減65再減翻58啦，係啦。點解我又寫 sine 嘅死啦？對 sine 情有獨鍾啊 ，tangent 先啱啊。係啊，咁然後咧 boy K 除佢啦 ，dot 除 answer 啦。咁所以咧 AK 咧其實8點幾嚟嘅啫，即係話呢度咁短距離8點幾嚟嘅啫。咁你話點解好似唔合邏輯咁樣？因為咧呢條90度係我哋自己定嘅啫嘛，其實我可以拉遠啲嘅，佢都係90度嚟㗎。咁所以只不過幅圖畫嘅人有差異啦。OK， 人靚仔啲，個圖都會靚仔啲嘅；人樣衰啲，個人係唔講啦。OK， 咁啊 AK 就咁長啦，咁我叻佢做 Y 啦 ，set 佢做 OK。咁最後啦，你有 AK
啱啱？咁你係咪有 dot K 啊？因為 dot K 其實只不過 AK dot A dot 減翻 AK 啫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都寫埋啦。A dot 咧其實就等於我哋嘅15減翻 AK 啦。咁所以其實就係15減翻 answer 啦。咁就6.269175638啊！我叻佢做 M 啦。其實我已經用晒計數機可以叻嘅位啊。咁但係應該都埋尾啦，因為咧你有 dot K 啦，咁頭先講咗啦，就係你有 dot K， 你有27，係咪？你有呢隻角，咁其實你只係需要揾翻呢隻角啫嘛，係咪？咁所以你揾翻 CK 呢條邊先啦。咁啊揾翻 CK 呢條邊其實都係嗰句啦 ，CK 嘅二次會等於我哋嘅27嘅二次啦，減翻15嘅二次啦，加翻15嘅二次啦，減翻2乘翻27，15啦。sorry 啊，重新嚟過先，多手添，少咗15添，27嘅二次啦，係 dot K 二次，dot K 二次減翻2乘翻27啦，dot K 啦，之後 cos 我哋隻角 C dot A 啦，係啦，咁啊直接撳咯喎，係啦。少撳一波啦，咁記得 formula 02就 OK 啦，因為咧 dot K 你又有啦，係咪？咁啊 AK 你又有啦，乜都有啦，係咪？咁啊呢度寫錯嘢添，係啦，不是 AK， 呢個係 AK 嚟，係 AK 嚟嘅，唔係 dot K 係 dot K， 之後係15減翻 AK 啦，係啱啊，咁啊呢度就 dot K 啦，咁所以咧呢度就27啦。之後 dot K 啦 ，dot K 我咧出咗 M 頭先，之後同埋 cos 即係 C dot A 啦，咁啊 C dot A 喺 X 度啦，我就咁所以咧記低佢嘅重要性就喺度啦。CK 咧其實26.4126845嚟嘅 cm 嚟嘅，係啊。咁我攞過頭先重新嚟過 A 啦，因為 A 波我已經唔需要再用㗎啦，係啊，咁所以咧我就攞佢重新嚟過啦，咁我又 set 佢做 A 啦。咁呢一個咧，最後你就只不過係呢條邊對住呢隻角啦，呢條邊27對住你想揾嗰隻 dot KC 啦，咁你就知道佢係咪90度啦。如果唔係90度嘅話咧，咁佢就唔係膠角嚟㗎啦。咁我哋就會直接寫一寫啦，就話 sin 啦，我哋隻 angle C dot A 啦，對住我哋隻 CK， 係啦 sin 我哋隻 dot KC 咧，其實會等於27嘅 dot KC。OK， 咁啊角 dot KC 啦，其實係咩嚟嘅咧？就係 OK， 咁啊第一 CK 就 A 啦 ，A 除翻 sin 啦 ，C dot A，C dot A 啦，咁啊 C dot A 咧喺 X 度嘅 ，OK， 咁然後咧就27除佢啦，再嘥翻佢啦。哇！好近啊，好近啊！你見到係啊，你計到啲好近嘅答案其實都會啱㗎，都 feel 到自己啱啦，好近啊！個心嚟一嚟啊，88點幾度啊！最後你計到，咁個問題係啦，你計到呢隻原來最後係88點幾度嘅，83.627啦 ，OK。咁其實你都知一定唔係90度啦，唔係90度就唔係膠角嚟啦。咁我哋就點樣答咧？喺呢啲題目裏面我哋就會答啦，因為我哋個角 dot KC 啊。唔等於90度啦，咁所以咧直接可以講啦，所以咧 angle boy KC 咧就 not the angle between plane A boy dot and AC dot 啦，咁樣啦，你只要證明到咧兩隻裡面是但一隻唔係90度咧，其實就已經計到佢係㗎啦，係啊。冇錯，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最常用嘅方法啦，我哋咁樣講。係啦，然後咧，我想講多一題咁大把啫。嗰一題咧就係好單純地想大家去理解佢點解要咁樣做啦。係啦，咁我哋會話啦，頭先其實呼應緊上面頭先我哋啱啱做緊呢一題嘅，係即係講緊呢一題嘅，啱啱呼應緊㗎。點解咧？因為咧咁樣講嘅，
就揭翻2009年啦。當年咧我就同你講話，其實我哋要講埋2009年㗎，只不過唔夠時間講啦。咁09年呢個 concept 咧，其實就考得好深嘅，我個人認為。咁只不過咧就考得深，而家咧就淨係考過1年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冇再考過嘅情況底下咧，都冇乜人講啊，甚至乎咧日校老師都好容易會講錯呢個 concept 啊。咁呢個咧就唔係想同你哋做啊，而係想同你哋講，因為當年考啲乜嘢啦。咁我哋唔好睇 A， 唔好睇 B， 唔好睇 C， 唔好睇 D 啦。或者咁講啊，mark 低咗佢俾咗啲咩資料我哋先啦。咁咧就講咗話dotted lines on 呢嚿嘢啦，然後咧 perpendicular 啦，係 an A boy 咧 perpendicular to the fin BAE 啦，即係簡單講就係呢隻 dot 咧 lies on A boy 啦 ，and CE is perpendicular to the fin plane A boy E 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其實呢一隻係90度嚟嘅，係啦。OK，C dot CE 都係90度嚟嘅，係啊，幾咗你嘅。咁咧佢就話 AC 咧就28啦，即係 boy C 咧就25啦，boy dot 咧就6啦，之後咧boy E 咧就24，係呢條就24啦。然後咧 ABC 咧就下面呢隻角啦，就叫57度啦。咁啊，順便講埋啦，你會有 C dot 嘅，即係簡單講就係你會有呢條邊啦。之後你會有 BAC 啦 ，Boy AC 即係你會有呢隻角啦。之後咧你會有成個 area 啦 ABC 啦。咁由你會見到㗎，最後你會見到有一條叫做 short distance 由 E 去 horizontal ground 啦。嗱呢度咧我哋都有講過，就係話咧 E 係凌空嘅，佢點樣可以最短距離落到去呢個平面咧？就係佢垂直嘅距離咯。OK， 咁啊其實呢度咧大家唔好誤會啊，唔好個 E 咧，sorry， 其實我應該畫得好少少，佢亂咗㗎，直情係畫得好少少先，咁大家就更加冇可能會誤會啊。呢度 OK 咁樣嘅，咁你見到㗎，我特登好刻意地咧放大啲俾大家睇咧，我都係冇畫到落去 dot C 㗎，係啊，咁呢度亦都係2009年咧條題目想講嘅東西啦。咁啊就係咁樣講啦，就話從來冇人講過話 dot C 一定會穿到去呢一度嘅。咁你話唔係啊？咁如果佢係三垂線定理咪得咯？咁啊呢度就係同你講話三垂線題目嘅某啲謬誤啦，導致啲同學仔好多人都唔或者咁講就係啲老師都會教錯嘅嘢啊。咁我首先第一樣嘢咧就話咧，而家 boy 咧係當年咧考得最金嘅題目啦，亦都係最多人錯嘅題目啦。咁其實咧同你頭先做嘅嘢一樣嘅，就係話會唔會問啲線面交角啊、面面交角啊，究竟係唔係咧？咁佢就話佢話 angle between DE 同埋 horizontal ground 咧係 C dot E。OK， 第一 DE 啦，同埋 horizontal ground 啦。OK， 即係下面地面呢隻角啦，下地面呢塊面咧，佢嘅角咧係咪就係 C dot E 啦？咁咧好多人咧就話如果你想知道線面交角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可以透過話呢度啦。第一，如果呢隻90度，下面呢隻都係90度嘅話，咁佢咪一定係咯，係咪？咁啊非常之簡單啦。但係呢個做法係完全唔得㗎，係啦，當年係完全唔得㗎。你話點解啊？三垂線定理嚟講，如果我知道呢兩隻係90度嘅話，咁第三隻咪一定90度咯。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咁咪一定係呢條 E 唔知乜嘢，我叫佢做 EM 啦。EM 咪其實咪真係個 M 一定會穿過 C dot 咯。咁其實咪一定係三垂線咯。更何況題目一定係已經講咗俾你聽，呢個係垂直㗎咯喎。咁即係話俾你聽，如果我證明到呢兩隻係垂直嘅話，咁是但一隻係垂直嘅話，其實一定得啦。啱，冇錯，你聽到你自己講過啲乜嘢啦？就係話，如果 EM 個 M 咧喺 C dot 上面垂直嘅話咧，再加埋呢兩隻是但一隻係垂直嘅話，你先可以做到佢係交角嚟㗎。而你頭先如果記得嘅話，你第一個諗法係點樣諗咧？就係會認為呢隻同埋呢隻只要兩隻都係90度嘅話咧，咁第三隻自然都係90度啦。係啦，而呢一個諗法係唔合邏輯㗎，又或者點講，其實係唔啱㗎。點解咧？因為我哋就會話呢個三垂線嘅謬誤咧，其實係咁樣嚟㗎。第一塊面啦，然後咁樣啦 ，OK， 然後咧我哋會話咧，以前三垂線咧會咁樣學㗎，就係話呢隻如果90度嘅話咧，
下面有隻90度咧，紅色筆呢一冇啦，綠色筆呢一條咧，呢一隻咧就一定90度嚟嘅。係三垂線係咁樣講噶嘛，係咪？調翻轉嚟講咧，其實有第二種諗法㗎，就係、OK， 同樣道理，呢一隻篤落嚟咧係90度，下面今次係底嗰隻綠色90度啦。三垂線話俾我哋聽咧，呢一條都係90度啦，係咪？呢一隻都係90度啦，係冇錯㗎。但係咧，三垂線咧係從來冇 firm 過話俾你聽咧，如果呢隻90度，下面嗰隻度咧，呢一隻係唔係 firm 90度咧？冇人知㗎。OK， 甚至乎都冇人肯定啊，係啊，冇人肯定啊。或者咁講，呢兩隻90度。亦都唔一定會導致到呢隻一定係90度㗎。你話嚇點解啊？其實好簡單啫。咁啊，因為我哋講過話，呢兩隻90度嘅情況底下，如果你要第三隻90度嘅話，我哋滿足唔到嘅有機會。我哋只會知道就係啲乜嘢？就係、如果呢一隻角咧，佢嘅投影，即係簡單講就係佢呢隻90度咧係會篤到落去下面呢條線上面㗎。OK， 但係唔保證呢隻係90度，即係唔包生仔㗎。我哋會話。咁你話，除咗咁，如果咁樣嘅話，我證明呢兩隻90度，咁我起碼都知道係佢即係 M 呢個位會穿個 dot C 啦。咁其實都係變相咗證明咗佢係膠角嚟㗎嘛，係咪？即係佢個dot E 同埋horizontal ground 嘅膠角啦。但係今次我就話俾你聽啦，有啲題目咧，有啲同學就係話調翻轉啦。如果我唔證明唔到佢90度，呢隻角同下面呢隻角，佢兩隻唔係90度，咁佢咪一定唔係膠角咯？呢個亦都係錯㗎。點解咧？因為就算呢兩隻唔係90度咧，其實係唔影響呢隻係90度㗎。你話吓，即係咩意思啊？我舉個例子，而家咧你見到個把間尺喺度啦 ，OK， 把間尺咧就咁樣嘅，棟喺度嘅，係咪？咁我就問你啦，如果我咁樣打側佢啦 ，OK， 打側佢，咁你講打側嘅情況咧，一邊隻角咧係細啲㗎，另外一邊隻角咧係咪大啲啊？啱嘛？咁你話咁呢邊大啲，呢邊細啲，其實有如我而家扮緊呢一種行為啦，係咪？呢邊一隻角不是90度，下面嗰隻角都不是90度啦。咁啊，你會見到就係呢條線咧篤落嚟左手邊，係咪呢邊隻角會大啲啊？係咪？係咪下面呢度咧會細咗啊？啱嘛？咁啊，聰明啲嘅，我再畫多次啦，即係例如我而家有條咁樣嘅線啦。OK， 咁啊就好明顯啦，同呢塊面嚟講咧，呢隻角咧係大咗㗎，但係咧同下面咧嘅情況咧，呢塊面咧好明顯咧係細咗㗎。或者一隻大角一隻細角啦，咁我點解我打斜咗？咁好明顯咧就唔係膠角嚟㗎啦。咁點解你嗰陣時唔可以咁樣證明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你自己諗一諗，如果我呢塊面咁樣打平咗，我咁樣喐啫喎，我咁樣喐，其實隻角係咪係啦？你應該知道就係隻角其實，如果我咁樣打翻直佢，實際上我咁樣喐，隻角係咪細咗啊？係嘛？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攞綠色筆啦，我咁樣喐嘅話，隻角係咪變成咁樣啊？我再喐係咪變成咁樣啊？但係下面呢隻角咧會越嚟越大喎。我再咁樣喐咧，呢隻係咪細咗啊？但係呢隻係咪都係大咗啊？咁我再咁樣，其實我咁樣轉嚟轉去咁樣喐嘅情況底下，我真係會導致下面呢兩隻角度係唔同嘅喎。但係你有冇見到呢度我直立咗㗎？我直立咗，其實我呢度都係有90度㗎，係咪？我呢度都有90度嘅喎，係咪？即係我呢度咁樣垂直篤落嚟㗎嘛。咁所以變相咗，其實呢兩隻度數咧，喺我哋眼中咧係不足以去證明到咧呢塊面係唔係直立嘅，係啦。咁 touch wood 就係你見到一個咁嘅情況啦。當年09年就考啲咁嘅衰嘢啦，就話其實咧呢度咧左手邊咧你計到呢一隻角啦，右手邊你計到左邊呢隻角咧，其實呢兩隻角係唔係90度咧，根本上就唔重要。或者咁講，你大過90同細過90根本都唔關佢事啊。因為就算佢哋兩個係咪90度都好啦，呢嚿嘢就如果呢塊面咧佢係垂直咁樣喐動嘅話咧，佢係會影響到下面兩隻角㗎。但係唔代表佢影響到佢垂處嗰隻角㗎，即係佢個 vertical pole 嗰隻角啊，即係咁樣㗎。佢依然都可以咁樣轉，佢可以咁樣轉，佢可以咁樣轉，係咪？
啱唔啱？下面隻腳都跟住一齊喐㗎，偏偏呢一隻唔會，所以呢隻我哋唔相信係咪90度。咁你話咁如果我用唔到呢個方法，我應該點樣用呢個方法啊？點樣去證明啊？當然咧，考評局咧就出現咗個咁樣嘅 marking 喺後面，就其實咧好簡短到咧啲人咧都唔明點解會考呢個 marking 啦。其實有一個好簡單嘅理由就得㗎啦，就係、我哋叫做 2D 高同 3D 高嘅理解啦，就係、咩意思咧？就係、我用2D 嘅平面嘅高同3D 嘅平面嘅高去做比較，咁我咪知道究竟佢係咪直立咯呢塊面。如果佢呢塊面係直立嘅話，咁呢隻係咪90度啊？自然係話俾你聽，呢兩隻角咧，就算唔係90度都話，因為佢直立啦，所以佢係佢嘅交角咯。係啊，就係咁講啦。咁啊，但係你話咁我點樣用 2D 高同 3D 高咧？其實好簡單啫，就係咧，我哋淨係睇 CDE 呢塊面啦。淨係睇 CDE 呢塊面咧，其實你會發現一樣嘢㗎。CDE 呢塊面，我哋當初咧咪講話咧，我哋揾咗 EM 呢個垂直距離嘅，係咪 ？EM 呢個垂直距離，我哋揾咗 short distance 㗎啦嘛，係咪？咁你話咩叫呢個就叫 3D 高啦？就簡單嚟講就係 E 同 E 對落 M 度咧 ，M 我哋係冇講過話佢喺個 CD 上面㗎，係咪？如果你睇清楚嘅話，咁如果唔喺上面嘅話，咁我想作到佢上面，有咩情況 M 會喺 CD 上面啊？就係、當 C 多 E 呢個三角形嘅自己本身啦，喺 2D 上面嘅高同 EM 嘅距離係一樣嘅話，咁咪有機會咯，係咪？即係我嘅意思係咁樣㗎，攞把間尺，睇下有冇 marker 就知啦。有 marker。嗱，我舉個小例子就咁講。而家你見到呢個垂直啦，係咪？咁如果我想知道佢嘅 2D 高 ，OK， 我打翻平呢把間尺嗰時，呢個係咪佢嘅 2D 高？因為平面嚟㗎嘛，係咪？咁如果我想知道佢係咪直呢塊平面係咪直立嘅話，我調翻轉咁諗，係咪將呢塊面打直，開始慢慢起身？其實個高係咪冇轉過啊？係咪？你只不過將佢打直咗啫嘛，但係你打翻平佢，其實個高係咪一樣啊？你一樣咗嘅情況底下，即係話無論你升定跌都好啦，個高都會係一樣㗎，啱唔啱？咁既然個高都會一樣嘅情況底下，又何來會影響到 EM 啊？係咪？所以你基本上影響唔到 EM 㗎，同埋你影響唔到 EM 個高啊，應該話。OK。咁啊，所以咧呢一個位咧，亦都係一個好重中之重嘅一個位嚟㗎，就係話只要我計到 EM 自己本身咧，E 落到嚟地下最短嘅距離咧，同埋 CDE 攞 E 作為一個頂點拉落嚟呢個三角形平面嘅高咧做比較，睇下佢哋兩個高係咪一樣嘅情況底下，呢個就叫 2D 高，呢個就叫 3D 高啦。你可以寫低佢啊。CDE 呢一個咧，而家呢個咁樣嘅綠色筆咧，其實就係我哋叫 2D 高嘅嘢，就係咧你打翻平呢個 CDE 嘅面咧，其實咧呢塊就係綠色㗎啦。至於紫色呢一個位，我用藍色熒光筆 highlight 住呢個咧，就叫 3D 高，就係咧你攞呢個最短距離去比較。如果你攞呢兩個嘅距離比較，如果你見到啊，喂佢兩個擺明係一樣嘅話，咁即係話其實佢塊面只不過係由咁樣打平轉做直立啫嘛，咁佢直立咗，咁佢咪就係交角咯。咁但係調翻轉嚟講，如果你直立咗之後，個距離根本就會變嘅。其實一個係咁高嘅，一個係咁高嘅，咁好明顯就唔同啦，係咪？即係咁高啦，大概。咁好明顯唔同啦。咁兩個唔同嘅話，咁即係話塊面根本就唔係直立啦。咁如果佢唔係直立嘅話，第三隻又何來會呢一隻又何來會係90度啊？呢隻打死都唔會信佢係90度啦。OK，咁所以亦都可以證明到個 M 嘅落點咧唔會喺 CD 上面出現啊。咁你先證明到佢唔係交角㗎，知道嘛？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最 basic 嘅概念咧，叫 2D 高同 3D 高啊。係啦，去判斷究竟線面交角有冇機會可以砌到以下呢一種咁樣嘅情況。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基本上咧呢條片咧就拍到嚟呢度嘅啫，咁啊純粹講俾大家聽啦，去點樣做 2D 高同 3D 高嘅概念啦。之後咧同埋講翻啲我個人認為可以做到嘅題目啦。然後咧其實咧有一條咧我都係想大家即係如果有時間嘅話，就翻去做多少少嘅，因為我覺得你哋考試嚟講咧有機會會輕易出呢啲㗎，就係呢一種咯。你可以少做一波呢一個啦，咁就講緊一個類似雙子三角形嘅圖形啦，同埋後面呢個都係主攻一啲叫雙子三角形啦，係啊，就係呢一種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先會再問下你哋識唔識啦，再睇一睇，使唔使拍片去講一講俾你哋聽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記得如果你哋話對於 2D 高同 3D 高呢一個概念咧唔明嘅話咧，
都盡量盡快揾一揾我，因為咧我都想你哋去明一明 2D 同 3D 高呢一個玩法啦、概念啦，同埋佢點樣做啊？係啊，即係點樣可以喺考試上面咧應用到落去。因為咧暫時嚟講啦，如果冇記錯 DSE 嚟講咧，題目上面咧就冇暫時未考過佢問你係咪兩塊面佢就問你係咪兩塊面之間嘅角度啦，係咪你見到？之後咧一直都係問緊兩塊面之間嘅角度啦，除咗呢條啦。除咗16年啦，16年你見到佢係問緊一條線同一塊面嘅交割，其實呢一個咧，如果佢出得再好啲咧，真係可以用 2D 高同 3D 高去問嘅呢一個 OK 嘛？咁所以咧呢個不妨去問一問或者考一考 OK， 試下睇一睇呢條啦。16年咧我都建議大家少做一波嘅，係啦。咁唔一定用到 2D 高同 3D 高啦，咁但係即管試下做一做咧，睇一睇你明唔明到呢一隻角同埋呢塊面之間咧，嗰隻角係咪角度啦 ？OK， 即係例如 A boy 同埋 boy C 多啦，佢就話係 A boy C 啦。咁咧，佢就問你係咪呢隻角啦？咁其實你就要證明到 AC 係一碌直棍咯，係垂柱嚟嘅，係啦。咁你見到今次咧，佢係冇講到明 AC 係垂直嘅，咁你就知道你應該要證明 AC 係垂直啦。如果你想計到佢係嘅話，咁自己睇一睇識唔識做啦，唔識做嘅話咧，就問一問我就得啦。